嚟到中山坦洲咧，想食靚嘅石磨腸粉咧，就記得嚟呢間豪記石磨腸粉啊！佢啲腸粉特別滑，特別爽嘅，好食嘅。我每次嚟親咧都食2碟石磨腸粉嘅，佢都有啲茶葉蛋嘅，好好食嘅。啲茶葉蛋係好好味，係啊，同香港啲茶葉蛋係唔同嘅，係特別有茶味，有香味啊！幾錢一隻啊？係咪2蚊隻？通常都係2蚊隻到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佢啲石磨腸粉係幾錢咧？一碟到，我睇下先啊！就呢個係豪記石磨腸粉啊！大家睇下啦。咁佢有6蚊、5蚊啊、7蚊啊、8蚊啊。料方面咧就自己去加落去啦。哦，原來啲五香茶葉蛋係1個半一隻啫，平過香港嗰啲啊好多啊！香港嗰啲茶葉蛋要6蚊隻啊！仲有其他嘅湯粉食嘅。佢仲有豆漿飲，豆漿都係1-2蚊一杯到。呢啲咩餅？紫薯餅，未食過，要試下先。紫薯餅幾錢一塊？2蚊一塊到咯。而家咧見到前面有間街頭早餐檔，我成日幫襯呢間早餐檔食早餐嘅，佢有叮包啊、紫薯包啊、粟米饅頭啊，仲有啲真正嘅饅頭啊，冇味嘅饅頭啊，仲有啲粟米啊，呢隻粟米叫做糯米，糯米粟米食起嚟好糯啊！呢啲係咩包？裏面有餡嘅。我嚟睇下呢個，呢個係菜肉包，都好食。呢個係燒賣，糯米燒賣，好食，都係2蚊隻，通常咧都係2蚊到，係咯。咁再睇下，再望一望啊，慢嘅速度睇下。OK， 嘢都係有茶葉蛋，不過呢個又冇咁靚喎，顏色應該都係叫做5香茶葉蛋，1個半一隻。有好多啲粥喎，呢啲應該係粥嚟喎，會唔會係有啲佢原來有好多嘅種類嘅粥啊，綠豆粥、香米粥、淮山瘦肉粥，
牛奶燕麥粥最啱老人家食。哎呀，我嘅至愛皮蛋瘦肉粥，仲有最健康嘅小米南瓜粥。食粥好啊，食多啲粥啊，個人又會富足嘅。唉，早晨啊，老闆娘，老闆。哦，呢間係叫做五穀雜糧粥，佢冇名。哦，3蚊一碗。哇！佢啲炒河粉好正，簡單豉油黃炒河粉，幾錢？3蚊一桶。3蚊一盒嘅，仲有呢個米粉啊！呢啲又河粉好抵食嘅，大約7蚊雞就可以食飽肚。你如果去飲茶咧，最少都60蚊，係咯。食完個早餐跟住上班，嗰啲係叫做拉布腸粉，拉布腸粉、炒米粉、炒河粉。佢係一早好早開工嘅，好早開工嘅啲早餐檔。通常開到晏少少9點鐘。呢個係夫妻檔，夫妻早餐檔。好，拜拜，好生意啊！呢度咧就係最著名嘅中山坦洲金豆大道。以前好多樹㗎，旁邊好暗好黑掹掹㗎。而家整理之後咧，將所有嘅樹剷晒，咁啊幾光猛幾靚。呢個金豆大道呢度真係好多早餐食嘅。睇下呢檔有咩早餐食。我呢豆漿。即磨豆漿，2蚊一樽。仲有嗰啲酸奶飲。呢個係叫咩啊？紅豆沙粥啊，粟米粥。仲有呢個雪耳，呢個又係紅豆粥。有維他奶嘅，有類似維他奶嘅樽嘅奶飲。嗱，佢係現整現賣嘅。哇！睇下啲標先，要快啲手啊！睇到啦，早晨啊，靚女。唔該晒啊，早晨，靚仔靚女，早晨。你包啊？哎呀，我唔識講國語。教你這死人啦！你過嚟。哎呀，唔好嘈咧，我係抖音南方星嘅網紅嚟嘅。哎呀，唔好嘈咧。我介紹下呢啲五香茶葉蛋啊。你唔好亂咁介紹啊！我哋唔係五香㗎。咩賣咩？唔係五香咩？就係茶葉蛋。睇下先，介紹。我唔係買㗎，我係抖音網紅啊！抖音網紅南方星，記住啊！唔該晒。呢
呢檔咧啲人係特別惡嘅，好鬼死惡。我次次都俾佢鬧，不過我同佢鬥鬧啊！叫做東方咩心園，大家記住。呢檔就好啦，陝西趙氏手工早餐檔。哦，呢啲係涼皮，涼皮要加料sauce。好啦好啦。好，等一下。呢啲燒餅，燒餅現整現賣啊！燒餅，哇！仲有呢個仲犀利呢個，咦？好厲害，好厲害！哎呀，早晨啊！好啦，啱呢底陝西煎餅咧就搞掂，未搞掂哦。不過考鬼我，睇下呢個咧，呢就係咩嚟嘅？煎餅啊！煎餅裏面咧係有韭菜同埋呢個梅菜，有時咧會有啲蘿蔔絲。好啦，呢個係正宗嘅煎堆，陝西煎堆，你食過未？未食過就試下啦。仲有呢個陝西油條，即係油炸鬼。又有呢個茶葉蛋喎，係咪五香茶葉蛋啊？呢啲唔同嘅，呢啲係陝西茶葉蛋，陝西茶葉蛋個半人民幣一隻，好抵食。你睇下咦，做好咯喎呢個餅。哎呀，又唔得啊！睇先。有麵包埋，仲有麵包埋。呢個麵包你可以夾啲香腸嚟好食。啊，呢個好嘅手揸餅，好食。早晨啊，老闆啊。哎呀，好啦，早晨啊，身體健康同埋啲啦。唉，我唔識講聽國語，可唔可以講？係啦，都有好多啲咁揾食嘅。呢間咧新豐快餐店啊，我經常幫襯嘅。佢啲粥粉啊好好食嘅，粥粉麵啊。不過時間太早啦，啲人仲瞓緊覺啊，係咯。係啊，佢啲腸粉啊〜平靚正好嘢，我係抖音南方星啊，我係網紅啊。好，下次再幫襯。睇下佢蒸咗啲乜嘢先啊！噔，全部都係腸粉，要自己加料嘅，冇餡。如果想食煲仔飯咧，就嚟呢檔食。佢啲煲仔飯好靚㗎，煲仔飯最靚就呢檔嚇。我經常嚟幫襯㗎，係咯。不過時間太早啦，啲人仲瞓緊覺。拍完就再嚟拍嘛，你好嘢啊嘛。嗱，佢下晝先賣煲仔飯㗎，中午先賣煲仔飯。平靚正好食，各位香港人、香港嘅朋友北上嚟到中山坦洲，肚餓嘅話，記得嚟呢度食煲仔飯。呢個時候食煲仔飯啱晒。不過佢呢度冇名，叫咩啊？叫做
冇我店名喎。哦，我幫你改個名，店名咧叫威記快餐店。OK。嗱，你呢度好多早餐檔嘅，嗱，試下啲地道早餐檔啦。重慶咩酸辣粉咧，係啊，好食。呢個老闆娘好好相語啊，好好嘅。嗱，呢個就重慶酸辣粉啦，咁啊有好多嘢嘅好多選擇喎，自己可以不幾多就不幾多。仲有呢個咩湯底啊？哦，啲菜可以加啲菜落去。重慶酸辣粉啊，好好食嘅。開啲。哇！仲可以加啲嘢，加料落去喎。有葱花，有酸豆角，蘿蔔酸豆角，仲有呢個係辣青椒仔。紅薯粉啊？哦，紅薯粉。哦，呢啲係青辣椒嚟嘅。哦，仲有蒜蓉辣椒、辣油。咦？咩粉咧？好啦，咁啊〜呢啲係重慶專用嘅粉，佢啲粉咧係應該係叫薯粉之類啦，好滑得嚟煙韌。咁啊佢要烚一烚佢，係咯，大約烚佢1分鐘就 OK， 因為嗰啲粉已經浸咗水，係咯。你好啊，老闆娘。這個多少塊啊一個？4塊。4塊，哇，那麼便宜，哇，真的好，真的。老闆你好，老鄉，我是香港的老鄉啊。重慶酸辣粉已經做好了啊，加小小的土豆。還有蘿蔔啊，加少少那個青辣椒，還有那個酸豆角，還有酸蘿蔔。對不起啊，我講的普通話很標準啊，很標準啊，大佬，我要講下廣東話先。各位香港朋友，都要照顧下香港民啊！呢啲酸辣粉咧係重慶酸辣粉嚟，簡單製作。哇！老闆嘅拿手係炒河粉，yes， 炒河粉。呢一檔早餐檔係夫妻檔嚟嘅。哦，哇！重慶炒粉啊，嘿嘿嘿嘿，哈哈哈！差唔多得啦，炒粉，好，整啊，搞掂。佢只需要嘅時間係39秒就炒好。呢個重慶炒粉啦，多少錢一個？6塊，哇，那麼便宜，6塊就可以吃一個早餐，在香港裡不可能。好了，謝謝你啊，老闆，身體好啊，我是從香港來的老鄉，謝謝你，你是老大，我不是老大啊！謝謝你啊！我愛中國，謝謝你。Good morning China， 再見。哇！正宗鮮榨蜜糖，全部新鮮打出嚟㗎，睇下先。嗰啲蜜蜂去咗邊啊？去咗瞓覺。冇帶蜜蜂嚟啊！冇帶蜜蜂，針到人哋都唔好啦。係咯，
哇，好靚喎！咁抽㗎？哦，我咁樣，買咗一瓶。我咁樣抽出嚟嘅。衰慣啫。你嗰種我講流風萬一個功夫多喎，真係。睇下先。抖音唔怕嘅。係抖音，我係抖音南方星啊，我係網紅，最多人睇嘅視頻咧。係啊。嗯，呢啲就係真正嘅蜜糖。蜜糖喎。野生蜜糖。鬼啊！唔係嗰啲蜜蜂係野生走過嚟嘅。唔係嘢咧。啊？咩唔係嘢啊？哦，買啦，阿靚姐。試下買唔買都好。係啊，買唔買都睇下你。啊，好有益㗎。行街都唔怕㗎嘛。係啊。唔一定要買，係咪？食過話幫我介紹一下就得啦。係啊。我影咗你之後啊，包保你啊做到手軟，收錢都收到手軟啊，係個。好啦，呢度嗰啲幾錢一盎啊？50蚊一斤。哦，斷斤計50蚊一斤。先打出嚟。哦，好，好嘢喎！啊，絕對夠新鮮㗎。絕對係新鮮。最好嘢，咁早開檔嘅阿老闆，係咯。早啲好啲啊，唔好太過。係啊，一到晏晝好熱，成33度、35度，暈咁滯。唔該晒老闆嘅介紹啊，多啲嚟幫襯啦，啊！我而家嚟到咧中山坦洲嘅，差唔多到坦洲市場，見到個豬肉檔，好靚喎！呢啲係街頭豬肉檔，好多選擇，好靚啊！啲豬肉，好豬嚟嘅。五花腩啊，正！五花腩整紅燒豬肉，好似啲豬肉係平過喺坦洲市場買啦。好，仲有豬雜、豬粉腸。豬粉腸好香。呢個係肥豬肉，肥豬肉可以整豬油炒飯，好香啊！加啲葱花，好流啊！呢個好大塊嘅豬肝、豬潤。豬潤都可以點樣做法？豬潤就可以炒都可以嘅，或者係做豬潤粥。香港就最興就豬潤公仔麵，或者係豬潤丁麵，即係出前一丁。豬潤、豬肝、豬心、豬脷，做滷水啊！呢個係豬肚，豬嗰個胃。豬肚咧就可以整土雞豬肚啊，咩？豬肚雞可以做豬肚雞，胡椒酸菜豬肚雞，或者可以炆腍嗰個豬肚炒鹹酸菜，好食。哦，豬大腸啊！豬大腸就好食啦，豬大腸可以做滷水豬大腸，好靚喎啲豬腸，洗得好乾淨。好啦，呢個又係粉腸。嗱，各位嚟到中山坦洲咧，最緊要係幫襯呢檔豬肉檔啊！佢啱啱喺嗰個橋嘅橋頭嗰度啊，一行到呢個橋頭咧，就見到呢檔豬肉檔。橋頭豬肉檔，唔該晒，拜拜。
哎呀，啊好多呢個好多蔬菜賣嘅。呢一檔嘅蔬菜生果檔啊，平過喺坦洲市場買嘅。啊，新疆牛肉。这个19块钱啊，煎一半好吗？嗰啲牛咧係好新鮮嘅，現賣嘅。哇！喺呢個多謝老細幫我打廣告喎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我係抖音南方聲啊，我視頻好多人睇㗎。係啊，老闆早晨，早晨 ，hello 你好你好你好。早晨啊！新鮮湯、新鮮拆啊！呢啲咩牛肉啊？係咪牛冧肉啊？啊，呢個牛冧肉冇錯啦。我都識貨㗎，牛冧肉咧特別嫩嘅。我哋最差咧牛冧啦，冇其他啲。隻牛冧就好嫩，好嫩嘅，好嫩嘅。好嫩㗎。打邊爐都 OK 啊。嘅辣椒條。辣椒條。正宗土黃牛細細條㗎嚇。點樣食法啊？呢個辣椒？呢個可以炒啦，可以鐵品燒烤啦。哇！正喎。滾通粉啦，即係。通粉都係好正啊！甚至未打筋嘅時候攞嚟滷水都好嫩嘅。哇！滷水都正啊！哦，又學到嘢啦。滷水啦，軟嘅，嗰啲牛肉。係啊！新鮮啊嘛，因為。黃牛妹。牛腩仔肉。哦，黃牛乸肉。真係嘅喎，分嘅喎。係啊，唔該晒老闆嘅介紹，又學到嘢啦。我哋貨源充足，幾斤分店嘅，我哋連鎖店嚟嘅。咁威水啊！各位香港嘅朋友嚟到中山坦洲呢度，想食靚嘅牛肉，隻牛肉最緊要嚟呢度，近住坦洲市場呢檔，近住呢個林州排骨廠。啊，係啦，呢個橋頭嗰度，係啦，好多嘅選擇啊，有牛腩，雪花，呢度，哇，咁大塊嘅，紙皮啊，哦，呢個牛腩味啊，鹽新火鍋最中意嘅部位啊，係啊，做火鍋最靚嘅部位啊，燒烤打邊爐，係啦，通粉，加啲牛肉面通粉超正啊真係，哦，又學到嘢啦，咦，阿老闆娘整緊咩啊？哦，嗰啲應該係愛嚟炒牛肉嘅，炒菜心牛肉最好食喎。係啊，菜心炒牛肉，係啊，好靚，嫩喎，哦，好嫩啊，嫩，菜心炒牛肉最正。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，好生意啊！嗱，香港嘅朋友啊，想食靚嘅牛肉係記得嚟呢檔叫咩名啊？滿記原生態黃牛肉山羊肉啊！係啊，大家記住啊 ，OK。香港嘅朋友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想食靚嘅牛肉，記得嚟呢檔中山坦洲，近住坦洲市場呢檔福莊原生態黃牛肉山羊肉牛肉檔咧。係啊，好靚嘢。哇，新鮮牛雜啊！哇，唔該晒啊，老闆娘，我幫我打燈啊，真係好嘢。新鮮出爐啊，好正啊！一出爐就即刻賣晒啊，食好嘢。哇，全部都牛筋啊！係啊，
超正喎！啲筋超正啊，好正啊！牛筋見到牛筋啊，食牛筋好食啊！呢個係哇香噴噴啊，聞到。好多香港個澳門都過來呢度係買啊！啊，等我筆起佢嗱，筆起佢，大家望一望啦，等你流下口水啦，係咪流晒口水啊？仲瞓緊覺，快啲嚟買啦！一陣間就賣晒㗎啦啊！爺爺呢度都有靚嘅豬肉賣喎，睇下先，望下先。唉，好靚嘅五花腩，有呢個不見天，我嚟整肉餅。啲不見天嘅豬肉咧，用嚟整梅菜豬肉餅係最好食嘅。哦，阿姨，係咪？啊，好多嘅選擇啊，正。好啦，咁啊行到一半啦。我而家睇到有間燒味店，叫做沙雞陳老記燒味店。佢呢間燒味店啊，燒臘店啊，好有歷史啊，好耐㗎啦，老字號啊。佢有好多分店啊，成幾十間嘅呢個中山坦洲。睇下先啊！哎呀，見到雞頭豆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嗰邊。轉一轉，望一望呢邊先。哇！嗰啲雞好靚，好正啊！呢咩雞 ？Oh yes！ 各位香港嘅朋友，食慣咗香港雞，試下中山雞啊！喺度叫雞啊，好平啊！唔係我意思，即係話叫雞飯食。你唔好會錯啊！呢啲係咩雞？我唔識。真係唔識，要問老闆。好啦，嗰啲手指雞好靚嘅，真係。嗱，再睇下先，呢啲係鐵網，中山最著名嘅鐵網燒豬，冇骨嘅，佢啲皮係特別脆嘅。哇！呢個係獨有嘅豬頸肉叉燒好食。仲有中山特產嘅叉燒，同香港嘅食法唔同㗎，好食好多。係咯，有燒鴨好正，中山燒。仲有小朋友嘅至愛雞翼，哎呀，呢個要用大嗱，而家用個大頭睇下啦，呢啲就係雞翼腿，用咩燒啊？燒烤雞腿，係咪睇到流晒口水啊？各位香港嘅朋友，係咯，好啦，跟住睇下啲我的至愛燒雞翼，愛嚟送啤酒啊，送紅酒啊，最好啦。最好啊！而家買咗佢試下，跟住下晝又嚟買兌啤酒，啱晒啊！星期六係咪？係咯，靚正啊！好 yes， 再欣賞下，好靚。哇！睇到我都流晒口水。中山特產燒雞翼，我鍾意食。好啦，睇下佢其他嘢啊！呢啲又係係滷水、鴨翼同埋鴨腳。
跟住呢個就係無骨雞腳，好食，酸酸地、辣辣地，好食。呢個又係麻辣豬耳，中山風味。好啦，睇呢個炸花生，好香，送啤酒啊，最好食。仲有辣魚仔。好啦，呢個就呢個精景啊，呢個係豬手啊，即係相等於香港嘅賓提啊。佢係點沙薑食嘅，好香。未食過嘅香港朋友試下啦。仲有呢個中山特產咕嚕肉，即係相等於嗰啲係生手骨，好食啊！我每次都買一盒食晒啊！好啦，仲有鹽水鴨好食啊！呢個咧就係魚皮啊，好爽，食起嚟好爽口，好香。送啤酒一流啊！各位朋友，呢啲係豬肚，好好食嘅。雞腎、滷水雞腎，仲有最後嘅雞腳。各位香港嘅朋友啊，最緊要試下呢個中山坦洲特產啊手撕雞，我叫佢做手撕威，食咗手撕威，個人好威。哦，现在是热的哈，我是网红啊。中午在吃的是吧？对，现在是这种天气比较好一点。它叫探店。拜拜好睇呢杯。店唔得意。哇！呢個仲正。越肥越好啊，唔係話半肥瘦啊。係啊，呢啲五花腩嘅，正宗五花腩，越肥越好，相間嘅。越肥越好。好啊，正五花腩唔咁多啦。係啊。越肥越好啊！可以啦。嗌收啊！你個咯，揾仔嗰啲嗌個手梅菜狗肉一定要係呢嚿正啊，呢個同正。慢慢來。可以啦，唔該佢哋有味道的啊。介紹下啲傳統客家豆腐啊！呢個豆腐好食嘅豆腐，尤其是豆腐花，腐竹啊，新鮮嘅豆腐啊，豆腐泡啊，我嚟煮餸啊，好味道。嚟睇下先，有豆腐泡，有腐竹，腐竹可以用嚟打邊爐。豆腐泡係用嚟燜豆豉、豆腐泡玩魚，好係呢樣嘅。佢仲有魚蛋埋，墨魚丸，各式各樣嘅豆腐製品啊，有豆乾，開嚟。這個是豆乾，呢啲就係鮮製豆腐，有新產品喎，黑豆豆腐，未試過真係試下啦，呢啲係傳統嘅豆腐，
阿家豆腐 ，yes，very good。哦，呢啲涼皮，還有呢個硬豆腐。硬豆腐咧用嚟煎肉鬆煎硬豆腐好食喎，老闆啊！買啦買啦買！誒，仲有呢個我最中意食嘅豆腐花，食咗之後好養顏，靚過你阿媽。係啦，哇！你睇呢個靚姨一買就買，幾乎俾佢買晒啊！我一買就買半打咁多啊！哎呀，100是吧？幾多錢？幾錢一杯豆腐花？2蚊雞咁平，有冇狗兩菜啊？呢個豆漿，哦，哇！俾你買晒咯，阿靚姨，豆腐花，哇！你係好食啊！我中意雪凍佢，哇！係咁食好正啊！各位香港嘅朋友啊，北上中山坦洲啊，記得要試下呢個豆腐花，近住坦洲市場附近嘅。嘅，仲有鹹酸菜，介紹下先啦。鹹酸菜整酸菜魚好正。仲有豬紅，豬紅係咪豬紅？仲有其他嘅副產品啊Oh yes, very good。仲有呢個豆腐，辣椒豆腐，仲有啲筍賣嘅啊！好啦，唉，好啦，唔該晒，老闆好生意啊！老闆好生日，身體健康，再見。仲有好嘢嘅介紹啊！呢啲早餐包保你睇過之後好好食啊！呢個係咩水餃啊？煎餃子，脆口又香口，裡面咧係有韭菜同埋呢個豬肉碎啊！大大嘅煎堆，中山大隻煎堆，好好食。裡面有紅豆沙㗎，好正，只係賣2蚊隻㗎啫。呢隻咩啊？水煎咩？水煎包啊，係水煎包啊，好食啊！呢個水煎包好食啊！哇！佢仲有紫薯餅同埋蛋糕。中山特產蛋糕，好鬆軟啊！水煎餅啊，好好賣噶。要2個哈。有韭菜味，哇！餃子是6塊錢一份。好搶手，好好食噶。嗰啲嘢水煎包啊！好食啊！仲有呢個油炸鬼，中山特產油炸鬼。仲有呢個滷水頂啊，滷水蛋，1個半一隻滷水蛋係咪啊？都係1個半一隻1個半人民幣一隻滷水蛋咯。好香噶，呢隻滷水蛋叫做5香茶葉蛋。豆角酸菜。好的，是的，我是抖音的南方性很多人看我的視頻幫你免費在網上宣傳。咁除咗有呢個餅食同埋包食，仲有飲品豆漿，日飲豆漿對身體好健康。仲有呢個類似維他奶嘅豆奶，開嚟，酸奶飲啦，係咯，嗰啲 yogurt。
優酸魚。好啦，仲有呢好健康嘅粥啊！紅豆粥，小米粥，小米啊好健康嘅，呢啲係健康嘅粥。呢個早餐店啦，叫做梁幫主，梁幫主。除咗嗰邊有一檔燒味檔、燒臘檔之外，仲有一間燒臘店㗎，叫做耀傑洋食品燒臘店啊！睇下佢有咩好嘢，望下先。哎呦，哎呀，啊睇到啦。哦，望一望睇下先，有呢個雞咯，黃雞。呢啲係燒鴨，呢隻係燒鵝。中山燒鵝，叉燒靚叉燒，食過翻尋味。仲有好靚嘅正宗中山特產，中山坦洲滷水雞翼。豬頸肉叉燒，燒排骨，呢啲係手撕雞，係啦，手撕雞主打菜。食咗手撕雞啊，飯都食多幾碗。好啦，睇下其他嘢，有雞腳啊，有骨嘅雞腳，我嚟炆正。哦，豬耳，滷水豬耳，對啤一流。雞散，野味雞散，仲有鴨舌啊！鴨舌就好嘢啦，正。仲有呢個鵝掌啊，好食啊！哇！呢啲燒豬啊，好快脆賣晒，係嘛？我而家嚟晏咗，幾乎賣晒。啊，睇下先，好脆嘅鐵網燒豬。嗱，呢檔早餐檔咧，全中山坦洲啊，就係最多人買嘅，最多人幫襯嘅。我都拍咗好多次嘅。好啦，好似見到有啲新產品喎，上次未見過喎。有呢個咪鹹水角啊？睇下先。咦，仲有蝦餅喎！蝦餅裏邊有蝦嘅，有蝦嘅，有殼嘅大蝦米。呢隻咩餅啊？係咪鹹煎餅？啊，鹹煎餅。好啦，除咗有鹹水大隻嘅中山特產嘅鹹水角之外，仲有呢個大條嘅春卷。春卷裏面有咩餡啊？蘿蔔絲之類咯，係咯，仲有呢個咩？呢隻係咩飛碟啊？
呢只我話呢只黃黃啲嘅咩南瓜餅哦，原來南瓜餅我以為好似啲飛碟。好啦，慢慢睇下。哦，呢仲有日本壽司，監製小朋友食啦。開啦，仲有我最中意食嘅煎堆。食煎堆咧就係唔好食得太大隻，最好食就細細隻。你太大隻咧食起嚟好流好滯。咁嘅 size 啊啱晒。誒，仲有呢個咩啊？呢個咩？哎呀，唔記得添，叫做牛脷酥啊，係啊，呢隻牛脷酥啊，香港嘅牛脷酥，中山坦洲特產嘅牛脷酥啊，鬆糕，哦，馬拉糕，有黃糖馬拉糕同埋紅糖馬拉糕，仲有呢個白砂糖馬拉糕。其實我最中意食就係呢個紅糖馬拉糕同埋呢個黃糖馬拉糕。睇下佢個貓樣先啦。嗱，咁啊清好多啦，啊，好鬆軟嘅寫嚟，開啦。誒，仲有佢最好食嘅五香茶葉蛋，係咪？幾錢一隻？幾錢一隻？茶葉蛋啊？個半係啦，價錢度都差唔多，都係。你香港賣啊，要6蚊雞一隻啊，老闆。開啦，睇下呢個中山坦洲特產嘅鹹水粽啊，仲有糯米雞啊，睇下佢個鹹肉粽嘅真身啦。哇！幾搶手啊！即刻又賣咗一隻糯米雞，係啊！鹹肉粽裏面呢個餡有嘅餡就係有，當然係有肥豬肉啦，有啲紅豆，哎呀冇咗氣添，有啲紅豆啊，係啊，有紅豆之類，食起嚟好好食嘅。通常嘅價錢大概係4蚊、5蚊、6蚊隻到咯，係咯，唉。點都會撞啱，5蚊一隻咧，係啦，哇！越整越多人排晒隊，哇！成好多人，幾十人喺度排隊買緊。今日星期六啊，冇乜人翻工，所以冇咁犀利。如果平時翻工啊，哇冚聲啊！好啦，睇下呢個，嗱呢個糯米粟。食起嚟真係好似食糯米，睇下先，紅豆糕同埋呢個咩糕啊？紅豆糕，呢個嗰隻紅豆糕，紅豆咧仲有咩啊？紅豆糕，仲有呢隻咪個桂，呢隻係咪桂花糕啊？唔係椰絲糕啊，呢椰絲糕啊，椰絲糕，側邊嗰個係艾糍餅啊！艾糍餅裏面咧就有紅豆餡啊，仲有咩餡啊？鹹有椰絲花生，有鹹嘅椰絲花生餡啊！其實我最中意食就紅豆沙呢個艾糍餅，有紅豆沙嘅，我最中意食。啊，睇下真身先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值得介紹俾香港嘅朋友同埋澳門嘅朋友啊！唉，開啦，嚟啦！想食早餐嘅，就快啲嚟買啦！係。嗰隻咪南瓜餅啊？好啦，攞隻南瓜餅，攞隻啊。哦。好眼。好啦，轉個角度睇下呢邊有咩好嘢先啊！係唔該晒阿哥哥仔。咦，我睇到呢度有啲葉仔喎。葉仔好食啊！葉仔咧有甜，有鹹，
葉仔咧，裡面嘅餡咧，甜嘅方面咧有紅豆沙餡啊，鹹嘅方面咧就有蘿蔔絲啊，即係有啲餃子，有呢個咩糕啊？呢個咩糕啊？呢個咩糕啊？嗰啲係糯米糕。糯米糕啊？係啊，靚啊！好似你咁靚啊！好似你咁啊！係啊，呢個餃子，瘦肉餃子，仲有腸粉啊，仲有呢個粒粒腸粉，粒粒腸粉，中山特產。仲有呢個蘿蔔糕同埋芋頭糕，睇下啲芋頭糕啦。兩嚿芋頭糕，兩嚿。哇！你睇啲芋頭糕幾靚，呢啲係咪兩嚿？味豆糕喎，味豆糕。芋頭。哦，芋頭糕啊！哦，呢啲係芋頭糕，嗰啲係味豆糕。哦，要冚翻佢先，如果唔係硬晒。唔好意思，冚翻佢先嚇。呢個唔使冚我。好啦好啦。慢慢介紹。呢個粉果啊，粉果裡面嘅餡咧通常都係有沙果，有啲蝦米咯，或者係有啲頭蓋粒之類。呢個潮州粉果啊，係咪啊？哦，潮州粉果，中山坦洲特產嘅潮州粉果，通常裡面嘅餡係有沙果，係咪韭菜啊？沙果咯。好啦，抌翻佢。嗱，呢啲係粉果啊，中山坦洲嘅粉果好大隻，大隻。嗱，未食過中山坦洲嘅特產粉果，就要試下啦，買嚟食啦！各位香港嘅朋友同埋澳門嘅朋友、廣州嘅朋友同埋清遠嘅朋友啊，係咁 sell。好啦，仲有呢個新產品，呢個係咩？哦，糯米包啊，好食啊！望一望佢真先啦，哈哈！哇，你睇幾吸引，好靚啊！通常嘅價錢都係2蚊或者3蚊一隻啊！好靚嘅香噴噴啊！冚翻佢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糯米燒賣，好食。我每次食親都要食6隻㗎，講你都唔信。呢個菜角，哎呀，旁述錯誤，呢啲係菜角，唔係粉果。菜角又可以叫做粉果咯，嗬，好大隻喎，抵食喎，8蚊咋，加埋晒都，Oh yes！哇，喺香港食個早餐要45蚊啊，呢度係7蚊雞就可以搞掂，包埋豆漿。哎呦！所以咧，各位香港嘅朋友啊，嚟北上啊，嚟到中山坦洲啊，記得嚟呢檔中山坦洲市場出邊嗰間早餐檔曹群早餐店買咧。好啦，介紹食嘅方面，跟住介紹飲品。嗰個係咪雞骨草啊？係緊啊！雞骨草竹蔗水，老闆好介紹。哎呀，跟住食翻個茶葉蛋幾錢一隻？個
個半嗬。哎呀，頭先問過，冇乜記性。好啦好啦。哦，每日都好多人幫襯㗎呢間呢個早餐檔，係咯係咯。哦，好，再介紹下先。最後呢個就係咧豆漿，日日飲豆漿，身體好健康。啊！好啦，差唔多啦，係咁多。咦？仲有？哦，原來仲有芝麻糊喎。最後佢仲有呢個芝麻糊啊，係啦係啦，仲有呢個綠豆粥啊，係啊，綠豆粥啊，鹹嘅綠豆粥，芝麻糊好食啊，芝麻糊好食，芝麻糊。好啦，我而家嚟到後欄咧，睇下啲鹹肉粽，因為出邊嗰度太過繁忙，睇唔到個真身。嗱，呢啲咧就真正嘅中山坦洲特產鹹肉粽啊！裏面啊有鹹蛋黃啊，有肥豬肉啊，有紅豆啊，好好食嘅，好正。每次我食親呢個中山坦洲特產鹹肉粽啊，我食3隻嘅，講你都唔信啊！好啦好啦，咦？仲有最後嘅三媽虎啊！三媽虎啊，係好清熱㗎，食佢個味道食起嚟又苦苦地，好食。要點糖漿食嘅，啊叫做山鴉虎啊，三鴉虎定山鴉虎。好啦，睇翻佢個近鏡啦，呢啲就係叫三鴉虎定山鴉虎啦。佢係要點糖漿食嘅，未食過山鴉虎嘅香港朋友、澳門嘅朋友、廣州嘅朋友、清遠嘅朋友，仲有非洲嘅朋友，記得嚟呢度試下買呢個山鴉虎食下啦。記得係要點糖漿食嘅，係啊，要點糖漿食，如果唔係好苦。清熱解毒，防癌。咦！哎呀，佢原來仲有呢個鹽焗鵪鶉蛋啊，都係擺喺出邊啊！幾乎走街。除咗有呢個鹽焗鵪鶉蛋之外，仲有鹽焗雞蛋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好正好靚。好啦，睇下呢個鹽焗鵪鶉蛋同埋鹽焗雞蛋，呢個鹽焗鵪鶉蛋同埋鹽焗雞蛋係中山嘅特產。仲有靚嘅粥啊！呢個係咩粥？呢個係簡單嘅粥，裏面係有紅蘿蔔。裏面有紅蘿蔔或者係有呢個頭菜之類。白果啊！白果叫咩？好。銀杏啊，唔係叫做白果，係叫做銀杏啊，銀杏係啦。仲有呢個咩粥啊？呢個豆粥啊？呢個係綠豆粥，係咯。綠豆咧就可以清熱解毒去濕，食咗綠豆粥唔會有腳腫。好啦，再睇下呢個芝麻糊，再睇下呢個芝麻糊，哇！芝麻糊鹹定甜㗎？甜㗎，其實都唔使問啦，芝麻糊梗係甜㗎啦，邊有話鹹嘅芝麻糊嘅啫？好啦，
哦，呢個小籠包，小籠包裡面有咩餡啊？有豬肉，哦，啊，豬肉、雞肉，呢個咩啊？係咯。嗱，呢間就係位於中山坦洲市場外面呢間餅店，係叫做大興餅家。呢間大興餅家咧，老字號嚟㗎，歷史悠久嘅。唉，望下，即管望下睇下啦。下次先介紹啦，冇氣。嗱，呢間大興餅家咧，佢有佢嘅自製月餅嘅，係大興酒店嘅附屬公司。佢個月餅好食㗎，雙黃蓮。咁6支紅有咁得嘅？係啊，你啲菜得啊？係啊，好靚好靚，靚先影你啊，唔靚我都唔影你啊。係啊，好整齊，好靚。你啲菜得啦，整菜啊！你啲啊，唔夠我靚，冇影得靚啲嘅。係啊，好靚啊！你過嚟睇下，影到個色啊！呢啲係咁咪咯，你影咗辣椒啊？黃嘅你講到好辣，椒我咪慢咗喎。唉，哇！啲特產一定要影。係抖音林豐盛美食示範，最多人睇啊！幾十幾條都好大，整呢個真係。各種嘅蝦米好靚。靚晒啦！真係靚到不得了。幫你拍咗之後啊，包保你啊做到手軟，收錢收到手軟。好。哦，呢個中山特產曬黃立倉魚啊嘛，黃立倉魚，黃立倉魚。有啊，嗰隻新女。嗱，呢啲就係梅香鹹魚，馬膠梅香鹹魚，膠魚鹹大嗰隻最靚。哦，梅香鹹魚用嚟蒸豬肉好食啊，好香。梅香鹹魚蒸豬肉。哎呀，好生意啊，老闆娘，身體健康，日日青春美麗，唔該晒，下次再嚟搞震。
Xem với lại ca đi thằng bé.收款20元。係啊係啊。Hai mẹ mẹ nhé. 呢檔梅姨魚檔，專賣好魚。哇！佢而家起緊鯪魚肉，正宗中山坦洲特產鯪魚肉。你睇下梅姨起鯪魚肉幾快，39秒就搞掂啦。起好咗嘅鯪魚骨可以用嚟煲湯，煲個湯好清甜，好清甜嘅鯪魚。鯪魚魚骨煲湯好飲啊！啊，佢有鯇魚賣。嗱，呢啲係大魚啊，大魚就叫做純魚啊。純魚頭、大魚頭可以整個魚頭砂鍋魚頭煲啊，可以整個整個麻辣豆腐魚頭煲，好食啊！啊，呢條係鯇魚，脆肉鯇魚，哦。OK， 哇！嗱，仲有呢個魚頭啊，呢啲魚頭我哋蒸仲好食啊！蒜蓉豆豉蒸鯇魚頭，好好食啊！嗱，呢啲係啱啱喺個魚塘捉上嚟嘅大鯇魚啊，大條鯇魚，有脆肉鯇魚，有草魚。嗱，呢啲係鯽魚啊，鯽魚咧我哋煲湯啊，好和味，好美味，好鮮甜啊！最好係用呢個咩啊魚腥草啊，煲鯽魚湯啊，好飲鮮甜嘅。清熱解毒，食魚腥草，飲魚腥草鯽魚湯啊，可以防癌啊！好啦，阿梅姨唔該晒，好生意啊！日日做到手都軟，收錢都手都軟啊！祝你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
拜拜，下次見。好啦，喺梅姨魚檔隔離都有一檔咧，賣魚佬啊，都睇下望下望啦，早晨啊，早晨啊，早晨早晨，呢檔咧都係賣鯪魚、大魚啊，仲有呢個羅非魚啊，陣間睇下啦。幾快手哦，真係好忙啊！係啦係啦，我又嚟搞陣啦！早晨啊，靚女，早晨早晨，係啦，好耐冇見啦，千祈唔好掛住我，唉，係咯係咯，千祈唔好掛住我，咁咪好唔得閒。係啦，開啦開啦開啦，嗱佢仲有啲好靚嘅羅非魚啊，條羅非魚都好大條啊，羅非魚咧，哇走魚啊！走到嗰度，哎呀！呢啲係大魚同埋係咯大魚，呢啲全部都係大魚，同埋鯇魚，鯇魚。頭先真係走魚，嗰羅非魚好生猛啊，好生猛嘅羅非魚。哎呀，老味啊 ！Oh yes。哎呀，唔好走咁撚快！哎呀，唔好走咁快！宣傳啊！哇！呢條膠魚好大條啊！哇，係幾難咯〜哇，好靚嘅台山蠔啊！全部都係台山嚟嘅台山蠔，即開即賣，全部新鮮貨，絕冇隔夜貨，絕冇雪貨。
有大隻嘅蠔同埋有細隻嘅蠔，細隻蠔就叫蠔豉，大隻嘅蠔就叫做生蠔，曬乾咗就叫做金蠔。係真係現開現賣㗎，你睇老闆幾熟手，一插一撬一擰，搞掂又一隻。哇！你睇幾肥美，全部啊食起嚟台山蠔啊，食起嚟好 creamy， 冇渣，鮮甜，好食。呢個山東蠔哦，山東蠔哦，佢除咗有台山蠔之外，仲有山東蠔。哦，原來山東蠔啊仲正過台山蠔，老闆好介紹。哦，嗰邊，好嘅，喺呢邊。咦？哇！呢只係啊台山蠔係嘛？啊，呢個台山蠔。哇，好靚喎！台山特產，哇！你睇下你整咗之後幾大隻蠔，好大隻蠔啊！嗱，呢個仲靚啊！睇起嚟冇渣，哇！特別肥美呢只，食起嚟好 creamy， 好肥美㗎。嗱，呢邊咧就有呢個好靚嘅羅氏蝦，哇，超靚啊！哇，呢隻好大隻喎，哇，真係有成斤重咁犀利，唔係講笑啊！真正靚貨。睇下先，啊嗱，呢隻就蝦乸啦，我一睇就知我識㗎，呢隻蝦乸。食呢個羅氏蝦咧，最緊要食蝦乸，幾三晚，啊冇瞓覺㗎。嗱，嗰隻就係蝦公啦，你睇蝦公，蝦公啊！比較瘦啲嘅，睇下先，哇！呢仲大隻，好似龍蝦咁大隻嘅。你啲羅氏蝦幾錢一斤？35蚊一斤。又平又靚啊！好大隻。佢啊有大蝦，有細蝦。食到你，我有25蚊一斤嘅，有35蚊一斤係嘛 ？OK。大中仔又係應有盡有。係啊，任君選擇啊！哇！呢啲羅氏蝦有膏喎，好要。啊！睇下呢隻先，嗱呢隻都好大隻喎，細蝦都啊！啊呢個成日打交打甩咗，成日打交，呢隻又甩，簡直靚啲，啲成日打交啊！哇！有呢隻有春子嘅，好食啊，好香。係最好食就係爆炒呢個羅氏蝦啦！我今晚有人生日啊，最好就買翻個羅氏蝦食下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爆晒膏啊！咩邊個？你膏啊？係啊，睇下先，全部都爆膏嘅，好嘢。係啊，咪夠食。仲有好靚嘅禾蟲喎，睇啲禾蟲，幾多錢斤嘅禾蟲？老闆？幾錢一斤啊2蚊嘅。哇，咁平啊！幾廿蚊喎。做嘅一頓。
而家入咗嚟啊？係啊，啊，好生意啊！我馬馬虎虎覺得會。多咗一團雞，多團雞，好多團雞。咁多隻紅牛。